Hello，我叫阿 Nick 啦。咁我其實今日想介紹下俾你哋咧，其實我有隻產品咧，就我覺得係好用，係啱啲女士啊或者男士。咁如果啲頭髮係成日電啊或者染啊或者呢度啲天氣都比較乾嘅就 perfect。呢一隻咧就叫 Rio 啦。咁呢個咧喺日本佢係一間好出名嘅髮型屋，佢同呢一間公司 Cossofa 做出嚟嘅。咁我公司係每一個月當時喺香港買，我起碼買4家一個月，即係40幾支。咁我嚟到呢度咧，其實我都攞過2次貨，咁每次我都係攞打半或者2打，數量係好少好少。當然我係想介紹俾你哋咧，如果啲頭髮係散啊毛躁啊，咁我就不妨一試。咁我可以講俾你聽就係話，如果你食過冇佢用嘅時候，呢種感覺就好似搽咗即時溶化即時完。有冇咁誇張咧？咁你試佢就知啦。OK， 咁我哋呢隻真係好正嘅呢個牌子。另外咧，呢隻就叫0號油啦。我未試過介紹產品，因為我唔係呢間公司嘅 sales 啊嘛。我係用家。咁你哋係嘗試會唔會考慮用？佢係標榜organic嘅，我都有佢嘅 color 嘅。咁佢係皮膚接觸嘅係零嘅敏感喎 ，OK。咁佢呢個標榜唔需要洗手，同埋好輕身。咁如果你想做啲頭髮啲觸感啊，咁你搽少少就 OK 嘅。如果你成日漂頭啊染咧，就 perfect。咁好啦，我大概都講晒啦。咁我希望你哋會過嚟 Epping 揾我啦。叫阿 Nick，拜拜。